大家可以即刻入住。你等陣先，好嚟，我收翻冇嘢啦。嗱，玩完啦我哋，正。你剛剛說你北過鴨場，但是你覺得應該不是吧？不知道是做夢還是驚醒，可是是凌晨的啦，我知道，很清晰啊。但是你見到一個白色的人，沒有下半身的。但是你還有時間看他有沒有下半身？沒有啦，只是閃過這樣一兩秒的時間啦。以後我們也會去那個地方的。對的，我們有一天也會去。好，謝謝。哇！大雨到呢個鏡頭都蒙埋，點解好似嚟親吉隆坡都咁大雨？咁啊，anyway 啦，而家我就嚟咗 KL 嘅，我哋今日入住嘅酒店啊。頭先阿司機咧就話咧，有呢兩個獅子喺度咧，呢度一定咧冇靈體啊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而家 check in 先。咁因為咧，我啱啱喺雲頂翻嚟咧，阿司機咧同我分享咗超級多鬼故，佢一直話唔信鬼啦，同埋咧都冇見過或者故事唔多，但係咧講咗成9個字咧都係咁，仲有嘢講，好神奇。今晚我就喺度入住一個晚上，然後咧去到凌晨時間。可能咧就唔使瞓覺，直接去機場，因為我就聽朝早機啊！哇，咁多人！呢度搞緊啲咩活動咧？係呢度人氣好旺盛喎，應該冇乜嘢。同埋咧，我發現咧呢度入住咧係443蚊啊，同我琴日爭1嚿水嘅。咁睇落去呢度高級好多，呢度起碼都應該冇唔成4星級酒店，好有誠意喎！我想講，佢哋啲單咧係用順豐入住，但係咧個 lift 咧就唔使拍卡嘅，直接撳掣咧就可以上到嚟。咁啊，基本上去邊層都好得，但係我哋今日好似冇特定嘅樓層，我係入住呢個1、1、2、3。頭先司機哥哥咧不斷講咧就話咧俾鬼砸嘅時候咧，佢都唔係好確定係咪真係見到鬼，因為有個白色嘅人影飛過啦。咁其實我都好好彩，我俾鬼砸嘅時候係咩都見唔到，咩都聽唔到，唔知係咪因為當時我用手機影住自己咧。好啦 ，anyway 呢個就係1、1、2、3。已經開晒燈，開晒冷氣。哇！呢度冷氣仲要係好凍，好凍，好凍。哇！喺呢度有道門嘅，點解喂？開唔開到啊？哇！去邊㗎？係哦，隔離房，閂翻埋先。咦？如果隔離房係我朋友，咁我哋咪可以打通2間房咯。咁啊，anyway，我哋即刻做 room tour 啦。由門口開始，左邊就係廁所啦。入嚟睇下先。哎呀！原來呢度有一級爭啲仆咗喺度，係好正常嘅配備，其實都幾乾淨。有個浴缸，冇人吊頸，好冇事。好，跟住到衣櫃啦。哇，係好靈異喎呢個，自己打開㗎，冇嘢喎，係咪真係會自己打開嘅咧？真係會自己打開嘅啦。我閂翻埋先。哇！有啲問題啊呢個嘢。好，跟住就到呢度啦。咩嚟㗎？雪櫃。好，冇嘢。呢個咧？喂，咁多格。哇，開唔到。假嘅，跟住呢度有個電視櫃啊，咁啊電視非常之細小。呢邊嘅有啲似我以前喺曼谷住間酒店喎，個結構係一本聖經都揾唔到。而家行雷添，我想講出邊超大雨，個結構真係好似我之前喺曼谷住嗰間酒店，差唔多係一模一樣，只不過呢度再大啲，乾淨少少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講下故仔先。咁小弟尋晚咧就喺雲頂啦，咁啊啱啱先翻嚟 KL，咁就真係留一日就即刻走啦。希望我哋今次吉隆坡之旅收尾咧就可以好好睇睇，遇到啲神奇嘢。OK，咁呢間酒店嘅故事咧其實真係非常之少嘅啫，就係咩咧？電視櫃傳嚟女人叫聲啊，有人話，亦都曾經有香港嘅旅客入住房間就打開櫃桶，發現有好多本被翻開嘅聖經，門內咧更出現一啲恐怖嘅爪痕同埋一些意義。我唔知呢個新聞點解寫意義，可能寫錯咗，可能寫字或者圖案，唔知道。咁其實呢個咧，我哋唔使等今晚睇，我哋即刻可以睇啊！門口外邊佢話有冇恐怖爪痕或者意義啊？係咪真係寫意義2個字？呢個係咪爪痕？哇！呢啲咩嚟？血嚟嘅。
好啦，我間房咧就冇呢個恐怖爪痕啦，同埋呢個熱議嘅，咁就暫時又冇咩嘢啊。咁而家下晝2點鐘，小弟咧啱啱雲頂落嚟係未食早餐嘅。咁呢刻咧我就去食個早餐先。今晚翻到嚟，我哋都遊走下呢間酒店嘅各個部分啦。咁同埋如果我揾到更加多鬼故咧，就可以再講下行下咁樣嘅。好，咁大家今晚見。好啦，我又翻嚟啦，而家咧已經係夜晚10點左右，我就揼完骨食完飯，我哋準備出去呢個酒店咧遊走下。但係咧，我想講咧，啱搭車翻嚟嘅時候咧，竟然間咧，我喺條天橋上面見到一個阿伯咧逆線行翻轉頭，但係咧我司機咧好似又唔當一回事咁樣。到底佢人定係靈體咧？我係咪太眼瞓睇錯咗咧？唔知道，我淨係知吉隆坡揼骨真係好平，同埋真係好好。係冇錯，我哋而家出發。呢間酒店嘅 WiFi 咧係史上最垃圾。係直情連唔到，就算連到咧，都係用咗一陣咧就斷咗，即係冇 WiFi， 好嘢。同埋咧，我上網睇翻咧，發現咧嗰個咩意義啊，佢咧原來真係意思係爪痕，即係門口嘅爪痕。咁我哋就冇，然後咧我就揾咗更加多嘅故事，但係其實都係關於個電視櫃同埋啲凳。咁佢就話咧，之前咧有2個人住呢間酒店咧，跟住咧電視櫃咧同埋張凳咧，全晚都自己係咁喐嚟喐去，所以佢哋最後2個咧落咗大堂瞓覺啊！點解唔 book 第間酒店啊？點解大堂瞓咧？未撳 lift 添。我哋去邊度先呢？我哋去5樓開始。5樓就係嗰啲咩 lobby 啊、fitness 啊，全部乜都要喺5樓噶啦。慢慢向上，7樓、8樓，跟住跳嗰啲房間，去到23或4。我哋嚟翻今朝好多人嗰個地方。好，呢個就係晚上嘅大堂啊！入邊都仲係做緊活動，原來完全聽到入邊係數百萬人拍掌，係做緊啲 team building 嗰啲活動。我哋酒店大堂咧入邊咧仲有 buffet 嗰間餐廳，本身仲諗住行下啲咩 ballroom， 但係仲有萬幾人喺入邊。7樓啊，下一站係好靈異嘅，個 lift 唔使撳咧，自己開，一入到嚟咧即刻自己閂埋。7樓，都係活動房嚟㗎，係做緊啲活動喺度。我哋又走啦，睇嚟我哋今日喺呢間酒店都冇咩作為，應該都係喺房咧最有作為。下一站係8樓，8樓係咩嚟？我明啦，8樓咧係俾嗰啲宗教人士住嘅，我哋係唔可以嚟應該。見到一啲告示咧，淨係放啲包咗頭啲宗教人士，咁我哋就繼續上去，即係叫咩咧？叫祈禱室啊，23樓下一站係。咁不過咧，其實我哋每間房個天花板咧都有個箭嘴嘅，因為嗰啲穆斯林教徒咧每朝啊或者一啲特定時間都要去祈禱，係咪叫祈禱咧？咁所以其實一房都得嘅，只不過呢間酒店就比較好啲，特別有間祈禱室。23樓都係貴賓室 business centre， 一出嚟已經聽到有人聲，哇靚好多，聽到啲碗碗碟碟嘅聲。但係好似冇人，然後呢度全部寫住淨係課職員咁樣喎。好，我哋上24啊，點解頭先一出嚟好似有啲碗碟聲咁樣？可能係啲 lift 聲嚟。24樓最高係 Deluxe Floor， 應該係嗰啲總統套房。哇！總統套房咁嘅樣。sorry。總統套房即刻有人行出嚟，睇落去都好有錢。哇！總統套房直情係冇 number， 但係咁多手掌印嘅。唔係有 number 嘅，但係呢啲唔要得。總統套房竟然係咁樣啊！嗱，我仲以為可能會有啲樓層咧係冇開燈啊，或者比較陰暗啊，有啲嘢行下。但係發現好似每一層咧都有人有開燈，同埋都好正常。我哋睇嚟要返房啦。我都有問過啲馬來西亞嘅觀眾咧，佢哋都話咧，呢間有嘢嘅喎。之前咧有人投訴咧，話見到靈體添啊。咁報呢個人係個導遊嚟嘅。咁但係詳情咧我就唔知係啲咩喎。歡迎各大馬來西亞人咧知道呢有啲咩就留言。唉，今晚我哋重點留意呢個電視櫃同埋呢啲凳，因為故事就話啲凳同埋電視櫃會喐。大家睇下我哋 WiFi 嘅垃圾。而家播唔到片，仲要係蒙啊！我啱出咗片，今夜不設靈去呢個台灣嘅蘇姑娘廟。
大家快啲睇。咁 anyway 啦，我哋暫告一段落啦。我哋去到今晚咧瞓覺嘅時候咧，就會進行少少測試。其實講真，我哋距離瞓覺咧應該仲有1個鐘嘅啫，因為小弟凌晨4點咧就會搭車去機場，我7點鐘機，咁所以咧我都唔知瞓唔瞓到啊。我哋應該大概1個鐘頭後咧床度再見，跟住試完咧就瞓一陣，然後就回香港努力工作。大家晏啲見。陳夢車，請問下呢個樓層有冇靈界朋友喺度？有嘅交叉，冇嘅就繼續打開，唔該。呢層咁長，應該一定有啩，冇理由唔交叉係嘛？如果真係冇咧，就非常好嘅間酒店度，真係大家可以即刻入住。你等陣先，好嚟，我收翻，冇嘢啦嗱，玩完啦我哋，正。好，唔該晒，玩完啦。唉，陳夢車，請問下，咁佢喺咪我間房入邊咧？喺度嘅交叉，唔喺度嘅打開，唔該。雖然佢有自己嘅選擇權利，但我成日都唔係好明到底咩叫又唔交叉又唔打開係咩原因咧？可能佢唔知喺邊間房，咁都好事嘅，即係唔喺呢度啦。但係點解唔答唔喺呢度咧？咩？陳夢車。請問靈界朋友喺咪我呢間房？喺度嘅交叉，唔喺度嘅打開，唔該。同我發現咧，成日咧佢都左右揈咧，你見唔見到嚇？睇，佢左右係咁揈，左右係咁揈，係咪磁場混亂咧？定咩原因咧 ？OK， 唔該。係點解釋咧？同埋我想講咧，大家睇下，其實咧有道門喺度咧，好大壓力。我成日覺得咧道門好似會打開啊，或者咧感覺好奇怪，仲要咧。我電視咧係咁樣，原來係見到自己反射。頭先係咪斬咗下眼燈？我有冇睇錯？定我隻眼有啲問題？可能我太攰。頭先好似斬咗下，見到。好，應該冇嘢。我哋繼續問多幾個問題。陳夢車，請問一下，之前呢度有個鬼故咧，話啲凳啊會喐嚟喐去啦，跟住又話電視櫃咧都會喐嘅，係真定假？真嘅話就繼續打開，假嘅就交叉。唔該。犀利！我一問真定假，我 feel 到嗰道力即刻係停咗喺度，本身係開緊嘅喎 ，feel 到佢即刻係收緊入去咯，即係假嘅。如果真係收嘅話，你見到佢而家越收越緊。我成日覺得好神奇，係咪潛意識咧？但我又冇特別俾任何咩力嘅喎，我都係等佢自然 free flow 喐嚟喐去。點解可以突然間停咗嗰道力？真係好勁！但係佢而家又唔係收晒，又唔係打開。哇！頭先突然間有道好勁嘅力係喐咗一下。好大力喎，交叉即係假嘅。OK， 唔該晒。假㗎！我醒一樣嘢，我拍咗全日，好似都冇講呢間酒店叫咩名喎。呢間酒店咧就叫做真 X， 咁啊距離我最中意嘅商場咧 Pavilion 咧都真係比較遠，喺度搭車要半個鐘頭。今朝早搭出去用咗50幾蚊馬來西亞幣，叫咩吉嶺係嘛叫？我仲諗得哇咁貴啊！但係夜晚翻嚟咧就17蚊，超平。唔知點解，都係半個鐘。咁呢個真 X 國際酒店咧，暫時嚟講咧，嗰啲鬼故咧，陳夢車就話係假嘅。好，陳夢車，咁我問到你個問題先。呢條片啲人會唔會係咁留言同我讚好咧？會嘅交叉，唔會嘅打開，唔該。哎呀，哇交叉嗱，大家記得讚好留言啦。OK， 好唔該晒陳夢車。最後一個問題啦，陳夢車，請問一下，我一陣瞓嘅呢幾個鐘頭會唔會發生啲奇怪事？會嘅打開，唔會嘅交叉，唔該。唔交唔開唔話我知，陳夢車你鬼馬啦。好啦，佢真係唔答。咁啊 anyway 啦，小弟咧應該要眠幾個小時先，我哋會拍低瞓覺嘅過程，睇下一陣有冇事發生。咁啊，哇咩聲？係咪我喐到張床？唔係喎，頭先無端端聽到結下聲，唔知咩聲，可能隔離房。好 ，anyway， 今日係咁先。呢間酒店咧鬼故唔多，不過好似咧就話喺吉隆坡嚟講咧，算係其中一間最猛鬼嘅。尤其是咧以前咧，好似話咧翻新之前咧就超級慢。我發現咧吉隆坡好酒店咧都係好慢，但係都係以前翻新咗之後都係冇喎。呢句説話係好多吉隆坡人都同我咁講。翻新咗啦，而家冇咁勁噶啦，以前勁好多，差唔多每間酒店啲人都咁講。係咁，到底翻新嘅威力係咪真係咁大咧？定係翻新嘅時候會打埋齋？歡迎留言話我知，尤其是如果你做酒店嘅話。好啦 ，anyway， 咁啊真係瞓覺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留言、follow 翻 Instagram、Facebook。加埋 Patreon 同埋會員，如果想問精美產品咧，就 Merry Studio。想睇生活化頻道咧，就訂閱 ABB 731或者 KBB Channel。今日係咁先 ，thank you。見到咩？聽到咩？留言，拜拜。